Hi，我係 Jackson，我係壞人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咩啊？五塊田啊！係啊，咁快我哋嚟緊去釣魚翁。今日咧我哋搭喺鑽石山地鐵站咧，又搭咗91號巴士，咁啊嚟到五塊田站咧。咁今日嘅行程咧就係我哋會上呢個三尖之一嘅釣魚翁啊！咁啊，大家可以一陣間望一望嗰個郊野徑嘅指示牌。指示牌，好啊，我哋望下個指示牌先啦。行幾級樓梯就到啦個指好啊，示牌。根據我哋非專業嘅行山指示啊嚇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五塊田嘅起點。咁啊，今日個目的地咧就會去到呢個釣魚翁嘅位置。咁啊，即係向南嘅方向行啦。咁我最尾咧，我哋就會喺呢個清水灣嘅地方，我哋會落翻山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啦。邊行邊講啦。首先要行一條好長嘅樓梯，哇，背光啊，勁啊！首先同大家講下，呢個唔係一個專業嘅行山教育啊嚇。咁我哋咧其實都有另一個主題嘅。咁啊，我哋即係做呢一個咁樣嘅活動嘅目的咧，其實都想同大家去唔同嘅山頭啊。咁但係個目的咧，就想同大家做一啲即係放鬆啊，做一啲冥想，做一啲打坐咁樣嘅儀式嘅。咁啊，希望即係而家呢個時間啦，大家可能都主要都喺屋企為主啦。咁啊，當然都有好多人都會出嚟行山嘅，咁但係我好想將呢啲即係心靈嘅放鬆嘅環節咧，我哋放到喺郊外，放到喺山上。咁所以咧，喺行山嘅過程，或者到我哋嘅目的地嘅時候咧，就會同大家帶領大家做一啲即係放鬆嘅一啲指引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嘅同學咧，可以同學添，有興趣嘅朋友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咁啊可以當我哋登咗頂之後啦。咁啊喺呢個影片嘅後半段咧，跟隨我大概做15分鐘左右嘅一啲放鬆冥想環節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大自然之外咧，都可以即係淨化一下我哋嘅身心。係啊，我哋除咗我哋行山，好多時都淨係睇風景同睇風景。咁但係行山之餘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嘢可以做嘅。睇下我哋啦，唯有。係你喘氣啊，已經係啱啱開始。由於我哋唔係一個專業嘅行山人士咧，咁可能喺起步嘅初段咧，經歷過一系列嘅樓梯咧，我哋已經開始有喘氣嘅感覺啦。好啦，我哋係咪已經到啦？好，嚟到分岔路。其實指示就好清晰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向大廟嘅方向啊。呢度算係幾多級嘅難度啊？哇係！根據唔同影片嘅人士咧，通常都將佢定位為3星、3星半左右嘅難度啊。咁所以其實本身都係一個適合一家大細嚟行嘅一個行山路線嚟嘅。Are you sure？哇！呢啲樓梯係啦，小朋友都應付到嘅。Wait a minute。咁我諗跟大家上到高啲嘅地方就可以睇一睇到個遠景啦。咁其實呢度嘅風景都非常之優美嘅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哋呢兩位人士咧，係喺嚟緊餘下嘅，唔係餘下，嚟緊接下來，即係可能大家有機會繼續跟住我哋去行唔同嘅地方咧。好多地方都係我哋第一次行嘅，其實係呢度我都係第一次嚟去。所以大家可以將個標準放低啲去睇我哋呢條片就可以嘅。OK。第一次聽人哋行山片，一開頭就喘氣啦，係嘛？嗱，預計我哋呢個行山嘅時間咧，大概即係可能2個半小時左右嘅。咁當然即係中間我哋會停留喺一個比較高啲嘅位置，我哋同大家做一個即係放鬆嘅環節啦。咁對我哋第一次出省嚟講咧，咁啊一定係覺得周圍嘅畫面都非常之優美。係啊，你睇下棵樹上面有嗰啲叫做樹啊，咁係嘛？樹啊。上面係咪唔係啊？呢啲唔係叫發毛啊，呢啲叫嗰啲咩？你話好似青苔嗰啲咁啊？係啦OK， 青苔啊，葉啊，嗱葉啊地啊 ，OK。係有啲空氣好好嘅地方先至有啊，地係咪地衣啊嗰啲叫？留翻俾啲專業嘅人話翻俾我聽聽嘅答案啦。咁啊，呢地大家都睇到唔會係太困難嘅，其實我睇到其實好好陽光啊，整個過程。呢個位置又唔係好曬喎。OK， 佢有啲啱啱樹蔭去遮翻我哋。有人啊 ！Hello，morning。Hello。狗狗都行過，你話？係啊，4隻腳點同啫？我得2隻腳。所以合家歡有4隻腳一定易行過我啦。
唔好一間俾我哋喺山上面見到個小朋友啊！好啦，又去到一個分岔路啦，睇下先。到底係向左走啊，定向右走咧？ OK， 應該繼續行嘅，好似係。好，你係憑感覺定係憑直覺？我想問。憑估下㗎咋，其實。不過呢度咧，真係如果唔係話咁好太陽嚟行咧，都幾陰森嘅喎。因為啲側邊嗰啲竹樹啊、樹葉都幾高嘅。難道你想有街燈？你行所有山徑，你冇陽光，你都係覺得好陰森嘅咩？唔該晒。哦，本身呢一條路徑咧，其實除咗係人行之外咧，佢都係一條即係單車嘅路徑嚟嘅。咁所以一間沿途會見到啲路牌咧，都會即係講到話咁樣係俾單車行嘅，呢邊係俾人行嘅咁樣樣。哦。咁中間呢度啲凹位係咪啲單車踩出嚟嘅咧？定係坑渠嚟？唔知喎，去水道咁咯，好似可能。好。早晨，早晨。咦？呢度有間孟公屋喎。頭先上一個巴士站。孟公屋隔離係咪有條孟婆橋啊？我想問。留翻你去啦。問下啫。嗱，呢度所以就係俾越野單車啦，行人同越野單車都可以行。So. 好啦，咦？但係去到呢度有個禁止嘅牌，係唔準單車嘅咯喎，嗰邊。冇錯啦，就分翻開，一邊就單車行，一邊就人行。哦，原來咁樣，我以為好似單車徑嗰啲，左邊係人行，右邊係單車行。咁你自己判斷自己係人定車啦。我太天真啦！哇，我最愛嘅樓梯啊！啱啱有經過一條分岔路，咁啊，繼續行樓梯。咁我經常聽人哋講咧，就即係想保護啲隻腳多啲咧，就可以行呢啲石級側邊嘅路啦，比較平坦啲，冇咁起落差大啦。咁啊，當然睇下你行個性能啊，呢個都要。如果唔係你一路跣翻落山咧，咁啊就落得好快。咁就由頭再嚟過啦。咁你呢對鞋係咩性能咧？我想問。行山鞋咯。哦，好。咁佢話最緊要即係有呢啲瓦嘅，咁你就行山就會絕啲咯。係，所以你見到呢啲交匯處就係啲單車行嘅咯，越野單車行。小心行人。哦，呢邊係單車行嘅。係啦，係啦。哇，好崎嶇喎。係，所以見難度都可以當自己係車咁行嘅。其實對於平時唔行開山嘅人嚟講咧，哎呀，我嘅 comment 一定係好縱行嘅。誒，靚啲啊！呢個芒草，呢啲幾靚。哇！呢度好零星嘅，係咪唏噓嘅芒草啊？呢度都有。我掛住要望我地。係啦。咁啊，嚟到呢個亂石群啦，又開始進入下一個。喺進入下一個環節之前，我哋先有一個節目，就係坐低飲水，就係坐低飲水。我都買咗鞋，你又買鞋？好，繼續。哇！嚟到呢個幽暗處啦，已經。哇！而家夏天行呢度真係好舒服喎。夏天應該好熱喎。係，但係呢度夠調翻轉講，夠陰涼咯。係呢度嘅樹蔭都幾好嘅。咁呢條路又唔難行，係頭先啲石級難搞啲啫。呢100米唔難行啦，應該係嘛？
拜拜。其實我哋去到上頂嘅時候要有少少手腳。拜拜。係啊，我仲行緊嘅，你繼續啊。我突然間冇咗個形咁啊！真係拜拜咗啦，係咪？已經翻咗轉頭。施主回頭是岸。我感覺自己已經行到好高啦。係咪啊？少年你太年輕了，我哋都未正式真係向個尖尖行。其實我哋啲路幾平坦，直頭不過望出去都係高嘅，咁你望出去都係高嘅。我想問下，平坦嘅呢條路係咪係得個100米？咁上下啦。我哋再行多一段路就開始離開呢個郊遊徑，正式向山頂嘅方向行。其實呢句説話好似約咗人，我轉個彎就到嘅感覺。即係其實雖然我哋係話非專業啫，咁都有 download 定個地圖嘅。其實你好叻啊！我哋而家都係喺一個正常嘅路線進發緊嘅。OK，咁即係我哋會進入一個唔正常嘅路線。唔係呢條路線人哋都已經 mark 低咗㗎啦。OK，即係郊遊徑有另一條路線。哦，我哋呢個叫行山徑。郊遊徑咯，釣魚翁郊遊徑咯。頭先我哋一開始就已經影咗嗰個牌。好，但係其實去到中段嘅時候，有一段路要離開郊遊徑先至上到個釣魚翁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度啦，所以哦，又係我見到孟公屋個牌啊！所以大家譬如見到就係啦，好大嘅咩？周圍都有呢個牌。係一個巴士站咯，我就係呢度。OK，咁我哋見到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預備去向住釣魚翁山嘅地方進發啦。好。咁呢個就係著名嘅警告牌啦。逢親你想登頂嗰啲，基本上見到邊度有警告就行過去就應該係㗎啦。咁樣樣都係非專業意見啦。總之見到警告牌就行入去。係。OK 喎，我至中意呢啲。早晨，早晨。Hello。早晨，早晨。你影緊我？係啊，係啊。早晨，早晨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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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山頂見！山頂見！山頂見！嗱，所以而家開始啲路咧就會即係崎嶇少少咁樣啦。係啊。聞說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話呢個山頂咧就好似一個即係老伯伯披住嗰啲草粒啊，嗰個模樣背靠住咁樣樣嘅。哦。咁所以就好似孭住個草粒去釣魚嘅老伯伯咁樣樣。其中一個講法啦，其實我哋都係行咗30零分鐘嘅。我想講，我哋個速度都算係咁啦。算係咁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當見到其他人都係咁樣行，咁我哋啲第一次行嘅其實都 OK 啊，我覺得。深感安慰啊！係咯。大功告成可以回程係咪？打卡熱點啊！哦，係啊，個小竹林。小竹林。想幫你打卡啦。哦，好啦，打張卡啦。都一遊。哇！入到一個狹窄嘅小竹林。係啊。哎呀，冇料到我支咪。又係呢啲即係話夏天嚟行會好舒服嗰啲啦。係啊。但係嘅呢要殘蚊怕水咯，夏天。或者冇太陽都幾陰嗰啲地方啦，係咪？係。哇！我都會聽到逢親都係。啊！呢度冇太陽都幾陰嘅喎。講事實啫，都係講我個人感受啫。咁行山嚟嚟去去都係講呢啲㗎啦，同埋會聽到喘氣聲。地衣啊，見到啦，到啦又。地衣啊，哦，係咪啊？應該冇錯啦。係啩？渣渣底扮演嘅停低㗎啦，即係以第一次行山嚟講。係還可以嘅，
都唔算第一次行山嘅，第一次行呢個山啫。不過我哋平時行嗰啲實在太輕輕咁解啫。嗰啲叫郊遊徑。咁我都行過獅子山㗎，其實係咪先？獅子山隧道我都成日過。哇！好多人啊！哦，咁好明顯咁多人就即係打卡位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望下啦，湊熱鬧啦，我哋。我哋一路真係上緊山啊！呢啲就假嘅咩？嗱，望下啦，係開始呢啲路嚟㗎啦。我係咪要表演單手揸機上？單手模式。哇！呢度啲石路都幾崎嶇下喎。呢邊都好開揚嘅。呢邊就係啲樓景啦，無敵樓景，無敵樓景海景，仲有個開緊嘅山。唉，唉，唉，使唔使接力啊？唉，接力接力，好啦，我而家係咪撈緊機㗎？撈緊嘅，但係影緊影外邊嘅。緊前面啫。OK，好啦，咁我接住棒先啦。好，咁啊，逢親揸機都要單手模式㗎啦。咁啊，大家跟住我一齊行一陣啦，行一段路啦。OK，好啦，咁啊，大家睇到呢邊。睇多次呢邊。想試下同龍蝦灣嘅地方。好驚啊！有蜜蜂啊！風好大自然咯，成件事情。OK， 又見到狗狗。係咪 ？D A 嚇？OK， 係忍受唔到嘅。行慢啲。Morning。 Hello。出晒汗啦！我未出汗。除衫啦。正所謂路遙知馬力，啲汗係咁滴，我已經滴緊汗啦。我哋望下積神而家個狀態先。OK， 同開場嘅時候啊，30分鐘前、30分鐘後，好靚啊！呢度咁樣有啲耶穌光咁樣透落嚟。耶穌光用眼睇唔到㗎，咁點啊？好多時用眼睇唔到，咁啲人點發現嘅？因為你要攞住部機先睇到。哦，OK， 好啦，我哋又嚟到另一個大石陣啦嚇，OK， 係啦，咁呢個大概就係330米高啦咁上下啦。半個啊，師兄。咁釣魚翁咧就大概344米高嘅，咁即係其實我哋都仲有10零米就到啦。其實 ，OK， 咁睇下呢10零米會行成點啊？張下積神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終點再望下大家，望到個哚個尖啦嚇。哇！係，我哋真係登頂，係有耶穌。到啦，到啦，唔係呢個尖墩咩？聖誕節又嚟啦。好啦，係啦，前面就係啦，又係轉個彎就到嘅時候啦。係喎，好似好多人喺上面咁。係喎，人定樹嚟㗎？應該人嚟嘅。多人到上面好似有個艇咁樣樣啊。我哋而家開始落山啦，準備落山啦。落山。係啦。哇，好靚啊呢度。好，我哋而家準備，唔係準備啊，已經喺度落緊啦。落緊山，但係其實個終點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要熄機啦。使唔使掛？俾我，俾我。冇得掛機啊？點掛機啊？等我嚟啊！等我嚟，等我單手模式啊嚇。OK。喂！嚇？唔見咗啦！呢個就叫做嚇，唔見咗啦！車尾燈都見唔到啊。OK。行山啊，賽車咩？車尾燈。我哋望下佢幾努力咁樣行落嚟啊。
所以都有少少難度嘅。呢個係3星半嘅難度啊！我睇下，你睇下阿積神同我嘅分別先，睇下我哋個額頭，你睇下佢塊面，係大概係咁樣樣啦。喺大概經歷咗1個鐘頭嘅時間啊，大概就係咁啦。所以睇到開始嘅時候30分鐘嘅時候，同埋1個鐘頭嘅時候，我哋繼續。繼繼續之前飲啖水先。飲水好。 1 hour later. 上山啊！聽到咆哮聲啊！你聽到啲人咆哮啊？有咩你有感受？然後見面都有個人唔理佢，繼續行。有咩你有感受？啊！我見到耶穌光啊！我唔係經過部機啦，我而家我親眼見到啦，而家係咪召喚緊你啊？OK， 望到個頂啦。就係望到個頂啊！我哋好多人啊！係啊，繼獅子山之後，呢個山都咁鬼多人。OK 啦嘛，好啦，拜拜。未喎，啱啱開始啫喎。咦，我哋下邊都有準備攻頂。係。哎呀！咁啊，聞說呢個係大概60度傾斜嘅山啦，一陣間嚇。咁所以一陣間可能有啲位置要手腳並用咁樣去一齊做。冇呢啲行山經驗嘅人士唔好亂嚟。我係一個好好嘅例子。唔係喎，啊不過本身係話個郊遊徑咧係一家大細都可以嚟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呢段路係離開咗個郊遊徑。呢邊唔係一家大細啊嘛！你陣間上去揾個僆仔俾我睇，又似你。我哋咪嗰個僆仔咯。你又想啊？咁有時行山好好嘅，啲人會有啲絲帶，咁就指引翻你向翻啱嘅方位啦。係咪繼續影啊？你諗住？可以啊。哦。OK。好，大家繼續。是但啦。第一身視覺。係啦，咁啊一度都係沿住呢啲位置咁樣行啦，我哋。咁啊，望下積神啦。望下我哋嚟緊行嘅呢段路啦，都係呢啲噶啦，其實。我發現咗啲嘢啊！係點咧？我發現咗我要唞唞。係，我哋可以望翻轉頭啦。頭先我哋喺另一個尖行過嚟。嗰邊個頂我哋頭先。係，我哋喺嗰度行過嚟。咁啊，行山第一大方言就到㗎啦。你呃人。係啦，見到曙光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 ？OK， 好，繼續。正所謂上山容易落山難啊，所以而家呢條路係叫容易㗎嚇。好啦，嗱我哋望到頭先我哋行過嚟嘅地方，嗱咁我哋又嚟到一個休息嘅位置啦，自製一個休息嘅點。我哋睇到其實下面咧就基本上都係可以好順利碌落山㗎啦，基本上咁，所以真係要小心嘅其實。咁啊上到嚟其實就風涼水冷啲啦，係咪啊？咁啊見到頭先我哋之前行過嚟嘅地方啦，咁啊其實開始上山嘅人咧就開始減少咗啦，因為可能有啲人未必會登頂嘅，開始落山嗰啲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希望揾個高啲嘅地方同大家做一個放鬆嘅練習啦。高啲嘅地方係要 sure。係啦，咁我哋其實仲有少少嘅路啊，都係就快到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我哋就到啦。將呢句説話講10次就，所有大話講多過10次100次就變成真㗎。所以咧，我哋其實真係到頂啦。而家睇下有幾多人喺上邊。咁我哋咧，大家陪住我哋行埋呢一條路嚇。係啦，兩側咧其實就係咁樣㗎啦，係一個懸崖峭壁嘅地方啊。好，咁啊，攻頂啦，我哋好咯。OK， 好啦，見望到啦，望到呢個標誌塔就即係我哋已經到咗頂啦。
OK，好咯，到啦，Jackson，點啊？覺得點啊？帶住怨恨嘅眼神攻頂，睇下。被騙嘅感覺。好靚啊！其實而家望落。係。深度放鬆可以有效放鬆身心，煥發體內嘅生命力。請大家跟隨我嘅口令導引。當我講到身體嘅位置，大家就想到嗰個位置。喺放鬆嘅同時，亦都可以加一個好嘅意念、好嘅訊息。請大家找一個舒適嘅位置，可以坐，可以瞓。慢慢把兩眼閉合，放鬆，放輕我哋嘅呼吸，眉頭向兩側舒展開。現在我哋一齊先整體咁放鬆一下自己，身體嘅前面放鬆，頭頂、面部、胸部、腹部、腳嘅前邊、腳掌、腳趾，要放鬆。身體嘅後面放鬆，頭頂、頭後、背部、脊柱、尾梁、腳嘅後方，一直到腳踭，要放鬆。身體嘅兩側放鬆，頭頂、頭嘅兩側、兩肩、兩臂、兩手、腋下嘅兩肋、兩胯、大腿、膝蓋、小腿、腳嘅兩側都完全放鬆，上到整個人都完全融化開，仿如將身體嘅皮膚、肌肉、筋腱、血管、骨骼都完全鬆開、融化開，仿如融化成一片白蒙蒙嘅雲海，融化成一團白蒙蒙嘅氣團，融入到整個藍天白雲之內。身體嘅外面係藍藍嘅天空，身體嘅裏邊都係藍藍嘅天空，體內體外藍天一片，融為一體。現在我哋繼續放鬆我哋身體每一個部位，一齊上到頭頂，頭頂要放鬆，鬆開化成氣，上到好啦。頭嘅裏邊，大腦、小腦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頭嘅裏邊，腦神經、腦血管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兩隻眼睛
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兩隻耳朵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頸項、淋巴腺、甲狀腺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鼻腔、口腔、咽喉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胸部、乳房、乳腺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胸腔嘅裏邊，胸骨、肋骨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胸腔嘅裏邊，氣管、支氣管、兩肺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胸腔中隔、橫隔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心臟嘅位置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右肋嘅下面，肝臟、膽囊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左肋嘅下面，脾臟、胰臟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食道、胃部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腹腔嘅裏邊，小腸、大腸，整個腸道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腰部、兩腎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下腹腔嘅裏邊，膀胱、男科嘅前列腺、婦科嘅子宮、卵巢、輸卵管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上一上兩上肢、兩肩膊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兩臂、兩手、手掌、手指放鬆，氣化，好啦。背部嘅脊柱，上一上頸椎、
胸椎、腰椎、尾椎，每一節嘅椎骨放鬆、稀化，好啦，上一上兩下肢、兩胯、大腿、膝關節、小腿放鬆、稀化，好啦，腳腕、腳掌、腳趾放鬆、稀化，好啦，身體每一個部位都完全放鬆，完全稀化。現在我哋再一次整體咁從外到內放鬆稀化我哋身體，上到全身嘅皮膚，全身嘅皮膚要放鬆稀化，全身嘅肌肉組織要放鬆稀化，全身嘅筋腱、筋膜要放鬆稀化，全身嘅血管、神經、淋巴管要放鬆稀化，全身嘅骨骼、大大小小嘅關節要放鬆稀化，整個身體裏裏外外都全通暢，腹腔嘅裏邊、胸腔嘅裏邊、頭腔嘅裏邊、五臟六腑、大腦、小腦都放鬆，都稀化，身體每一個部位都完全放鬆開，打開，與整個天地、與整個大自然都仿如融入相連。我哋放開、放鬆我哋嘅身體，將整個天地、大自然嘅氣都源源不斷咁灌注到我哋整個身體，把我哋嘅身體一切嘅病氣俗氣都徹底消除，所有嘅煩惱、壓力都煙消雲散，通過深度放鬆，我哋嘅身體更加健康，心情更加舒暢，輕輕鬆鬆，輕輕鬆鬆，慢慢將我哋嘅意念再次返回到我哋嘅身體，上到腹腔，腹腔嘅裏邊，丹田嘅位置，仿如有一團白雲嘅氣團。我哋嘅意念守喺我哋嘅丹田，安靜，養氣，養神，意守丹田。整個人都輕鬆自在，全身通暢。慢慢將兩眼睜開，慢慢打開，
好靚啊！但係個景真係係咪第一次喺呢啲咁嘅環境嗰度做放鬆？都算係嘅，係一個咁樣嘅高位。咁同埋要揾一個好嘅位置都唔容易嘅。咁畢竟都有其他行山嘅人士啊嘛。冇錯。咁但係當你坐喺嗰個位置嘅時候，其實就非常之開揚嘅，非常之廣闊嘅。即係淨係坐喺度，其實你都覺得自己一個人非常之舒服㗎啦。咁啊，希望即係通過頭先嗰個深度放鬆嘅導引呢，咁啊大家都可以感受一下我哋今日即係自身嘅環境，咁啊都淨化一下我哋嘅身心啦，加強下我哋即係身體嘅強壯程度啦。咁啊，往後我都希望可以繼續去唔同嘅地方，即係同大家都有一個咁樣類似嘅行山以及即係放鬆嘅一個環節。啊，好啦，準備走啦，準備落山。係咁樣嘅落山嘅路。OK， 咁我哋咧一齊即係沿路跟下我哋啦，因為咧本身落山嘅路咧就沙石碎石比較多，咁啊所以可能即係嗱你望翻轉頭，你見到阿 Jackson 行就知啦，咁啊一塵滾滾啊！其實就要小心啲嘅，其實落山嘅路。咁我覺得對於我哋即係第一次行呢度嚟講，其實個進度都唔錯啊！我哋即係去到我哋想要嘅地方。又揾到我哋想要嘅景咁樣樣，咁所以即係希望之後都可以有唔同嘅路線可以嘗試一下啦咁樣。其實沿路個風景咧都真係好好嘅，咁你睇下，譬如我哋呢啲位置啊，由樓啊到啊布袋澳清水灣呢一邊咧，都係非常之優美嘅。唉，佢已經唔知行咗去邊啊！終於行翻落嚟啦！唉。好多人喺呢度 ，hello，hello，hello，誒，hello，你哋係落嚟定係落去？喺度唞緊氣。我都想喺度唞。小休。哦，啊，上翻去啊？唔夠皮啊！勁。再落過嚟一次。係咯。勁，好，加油。加油。好。冇興趣啊你？拜拜。咁我哋今日個進度都唔差嘅，我哋1個鐘頭15分鐘，其實就上咗釣魚翁個頂㗎啦。係，先至落仲快。我哋頭先放鬆完，你睇下積神，幾唔放鬆？你睇下。我好放鬆㗎啦，我個內心好放鬆啊。明白。咁啊，如果我哋清水灣道走就係向嗰邊啦。咁大家睇到啦，咁啊，我哋落咗山之後，而家就向翻清水灣道嘅方向，我哋就完成我哋今日嘅旅程啦。點啊？我哋完未啊？完啦，完了吧，如無意外啊！咁我哋係啦，今日就喺清水灣作為我哋個終點站啦。咁啊，其實可以即係入呢個郊遊徑，其實仲可以繼續去到布袋澳啊呢個大廟嘅方向啊咁樣。咁我哋有機會再嚟啦嚇，我哋有機會再嚟扮布袋澳啦。好啦，拜拜。邊有咁樣 cut 㗎？好啦，我哋輕輕鬆鬆咁就完成咗呢個釣魚翁之旅啦。OK， 咁啊3星半難度，我哋問下積神覺得點樣？ 5星。對於冇裝備嘅準備咧，就應該係會5星嘅。還可以嘅，係真係鞋好緊要咯。其實係鞋嘅問題啫。辛苦又唔算好辛苦嘅，係落嗰下感覺上危險啲啫。即係真係上釣魚翁，落釣魚翁嗰段路就多碎石多啲啲，同埋真係好值得上嚟嘅。但係整體其實就唔係真係難度咁高，同埋時間唔需要好長。係啦，咁係咯，頭先都話即係都係個零鐘頭多啲啲，我哋已經上咗頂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唔係即係做埋嗰個放鬆嘅環節啊咁樣，其實再落翻山，其實頭先我哋好快嘅啫。即係你2個鐘頭，其實可能你已經完成咗呢一個活動旅程，打埋卡都仲得。今日天氣好啦，所以人都比較多啊，人流都比較多少少。冇錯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哋嘅片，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仲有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又睇下去行邊座山啦。拜拜。請大家多啲鼓勵積神啊！拜拜，下次見。拜拜，下次我哋行個易啲嘅。拜拜。已經好多人啦。咁大家俾啲鼓勵等啊積神有下次啊！我都要散翻到拳先得。